覺得你個點講咧，揾到自己嘅價值喺邊度？以前係可能淨係錢，將所有嘅專注力擺咗喺金錢上邊咧，點樣投資啊？點樣為個女有以後美好比較穩定嘅生活或者學業？但係而家你嘅價值，你覺得原來喺好多方面都可以付出出去，就令到你自己其實個價值真係高咗。同埋咧，發生呢件事之後咧，當時唔開心，但係一年半載之後咧，還開心過以前。嗯、因為其實喺沙士到差唔多即係冇做嘢嗰幾年咧，咁你都好得閒噶嘛，除咗湊你之外，咁做咩咧？成日炒股票，知唔知啊？哇！炒股票咧好緊張又刺激。雷曼之後，我第一我唔敢炒啦，因為你冇咁多餘嘅資本，你驚嘛。我不炒股票之後，我就抌咗股票機，我又唔再問人攞貼士，亦都冇再有嗰啲咁嘅豬朋狗友揾，一啲你唔同人來往咧，你就唔揾你嘅。我成個人覺得輕鬆曬啊！你知唔知成日炒股票係壓力大到不得了噶，係驚嘅。其實就算我記得有一次咧，就係知唔知炒到差啲叫白車嘅，因為你知咧，我身邊好多嗰啲即係嚇姐姐妹妹噶嘛，個個都有貼士。然後咧就一齊打俾你，嗱今日咧就呢只嚇，咁咧就嗱要放就好，要放就 iPhone 咯喎 ，OK 啊！大家接到電話，哥四要走噶啦，走啊，一定要走啊！好驚，收線就即刻走啦咁，哥四走唔到，哥三走唔到，哥二走唔到，一蚊走唔到，九走唔到，哇！我跟住心跳啊，哦，我想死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七毫子走咗。跟住我人就喺度，我話死啦！我要叫白車啊！我心跳快到咧，我覺得我負荷唔到啊，即係咁樣啊！咁跟住咧，雷曼之後咧，我冇炒股票，唔炒啦，去畫畫啦，去做啲唔等西嘢咧，我覺得人快樂咗好多啊！即係我唔想再玩呢樣嘢，好攰啊！恭喜你啊！係真係啊！你呢一樣嘢，而家你嘅生活態度咧，啱你個女而家呢個年紀咧。講真啦，好多九十後其實都幾物質嘅。係。佢會唔會即係都俾你分途咗呢樣嘢？即係金錢係重要，但係唔係人生嘅所有。有冇咁樣教導嘅，或者分為到佢咧？建議係下一代。我咁我就成日都俾佢知道啦，就係唔使著名牌，亦都唔使帶名牌袋嘅。啊，最緊要就係你自己係咪一個名牌啫。啊。咁我就盡量咁教導佢啦。咁當然你話女仔即係我貪冇虛榮咧，梗係有啲啦。即係嚇佢有時都會想話戴大眼仔啊嚇，又著啲潮啲嘅衫，一定噶啦，係咪先？但係我諗佢，我希望佢喺耳濡目染之下咧，佢明白呢個道理咯。因為其實好多時候我覺得做父母嘅咧，你講冇用嘅，你係要以身作則咯。即係你係點佢睇到，同埋佢會明白咯，同埋可能即係其實由雷曼之後，佢睇住我個人個轉變嘅，其實佢都啊咁我諗佢都係明，佢咪會明白多啲。其實佢對於物質啊同埋佢自己個價值觀咧點去定位咯。佢或者未大到即係成熟到即係我希望佢可以去到某一個地步，但係我希望喺個過程裏邊佢係會唔好咁物質化咯。嗱，講下自白會啦。首先，即係呢班嗰個朋友，其實喺你最唔掂嗰陣，即係最低落嗰陣，其實即係聽你講嘢啫嘛。其實講嘢俾啲朋友聽，其實都釋懷咗好多嘢。你哋個緣分或者你哋嗰個友誼上邊，其實喺你人生係一個咩角色，同埋係點樣再扶持到你咧？啲朋友真係好緊要啊！開頭唔知嘅，因為其實呢個組織都成十幾年嘅。開頭咧，即係坐低咧，就八卦嘅啫，真係純粹八卦。第一，我哋成班都係娛樂圈嘅女仔啦，咁因為坐低就會講下，喂阿咩呢件事係真㗎，係咪堅料啊？即係咁樣啦，係嘛？咁大家傾嘅啫，咁啊好開心嘅，純粹就出嚟即係真係八啊。不過咧，我係覺得有分別嘅，八卦同是非有分別嘅。是非我就覺得係我會喺背後講呢個嘅唔好處啊，或者去宣揚出去。而八卦就係、是、其實我就講，我係八卦啲娛樂新聞啫嘛，係咪先啊？咁當然有時身邊嘅嘢都會講下啊，但係我哋希望盡量做到就係大家講完就算嚇，唔好再帶翻屋企啦。咁談同埋我哋即係而家呢成十個人啦，都經過差唔多都接近20年嘅考驗，所以係相當信任咯。同埋咧，慢慢咧，即係頭嗰幾年就真係講娛樂新聞啊、八卦。其實喺過去呢10年裏邊咧，
我覺得我哋係做咗一啲真係互相扶持嘅角色嘅，因為其實我哋都喺我人生咧都係踏緊唔同嘅階段。嗯，我哋嘅年紀差唔多啦，咁啊就真係慢慢由真係廿零三十歲，然後踏入中年，然後大家又開始即係踏入一個就係壯年啦。係，經過更年期啊，或者係離婚啊，生蚊仔啊咁。很多問題呢其實大家拿出來說，甚至美容啦，容貌的慢慢的衰老啦，其實這些全部都是原來 是需要談的。因為其實一個女人怎樣去接納自己青春的消逝呢，已經是一個很重要的課題，很多人是接納不到的。但是原來有人跟你談一起談的話呢，是會令你舒服很多咯，是幫到手的。如果啲觀眾唔熟悉，我數啊，我真係會錯漏啊，有你啦，嘟嘟姐啦，有毛姐啦，有大姐明啦，曾華倩啦，寇紅平啦，江欣燕啦，朱慧珊啦，汪明荃，係啦，同埋阿查小欣啦，冇查小欣，查小欣等等等等啦。其實咧咁多女人，因為我想好，我都想百合自百會真係。講真，我都認識得很多有女仔的朋友。通常大家玩一段時間就開始分小圈子，八八卦卦跟住散曬。即係女人就比男士咧就多少是非，同埋容易決裂同佢分開嘅。你哋個凝聚力其實係點解大家都能夠咁凝聚咧？我係好坦白啊，鬼怪。其實咧嗰個人嘅人裏邊係有少少變化嘅。當初其實係唔止呢十個人嘅。但是呢就原來你知道呢交往呢大家都會發覺有些人是會啱傾啲，有些人慢慢就可能冇咁啱傾，或者是冇咁夾，溝通上可能都有啲困難咁，所以中間其實有些人是離咗隊嘅嚇。咁而家剩翻落嚟咧就係我哋呢十個朋友。咁啊點講咧，就係我哋慢慢就開始知道原來朋友好緊要咯，尤其是女人，女人是一定要有朋友。尤其是女朋友，女人可以沒有老公、沒有子女，一定要女朋友。為什麼呢？因為其實女朋友就是你身邊一個永遠在這裡的伴侶。你是可以跟老公發生什麼事也好，跟子女發生什麼事也好，你可以找她傾訴，找她講心事。你出街去旅行也好，找人陪 shopping 也好，打牌也好，甚至學瑜伽也好，你可能都需要一個伴。而女朋友是願意陪你，願意跟你付出的，所以她是你生命中一個很重要的伴。你也是她們生命中很重要的伴，其實你在她們的心目中，其實你也是她們的支柱來的，大家一起互相影響，大家一起互相成長。